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少少。Hello，我係悠悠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嗰啲三個產品。係呢個係咩嘢咧？咁細個，充電寶嚟㗎，你睇好細個，同埋好輕啊。真係好輕嘅呢個。係啦，之後佢呢個好方便，佢可以咁樣拎出嚟，之後用呢個電池。佢一粒係5000啊，呢個5000，同埋佢都有3C 認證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，好安全㗎。那都可以搭飛機咯。可以上飛機㗎，冇問題㗎。同埋呢隻係快充嚟㗎，佢係22.5瓦㗎，係快充嚟㗎。同埋呢度有寫住3C 認證啦，上飛機呢啲都可以㗎 ，OK 嘅，安全認證全部有晒呢度。那呢個方便啲咯，直接換電池就可以用到。係啊，你呢個冇電啦，你直接換咗另外一個咁樣擺落去就可以即刻充到電。同埋你旅行咧，你攞咗1個、2個、3個都方便好多，唔使攞個咁多。攞個咁重嗰個係2萬1萬嗰個咁重，呢個好輕㗎。同埋佢呢度有條線咁樣，你咁樣攞住都冇問題。佢係點樣充電咧？你呢個攞出嚟，之後你呢度有個 Type-C 接口，同埋有個蘋果啦、Lightning 啊都有晒。之後你就係咁樣手機啦，呢個橙色直接咁樣插落去，就充到電啦。充到電，OK，係啦，充到電啦。之後你咁樣揸住手機咁樣玩手機都好輕，唔會好重，好方便㗎。那呢樣係蘋果號都唔需要插另外嗰條線啦，直接轉一下就可以插到。係啦，佢之前嗰啲係要轉一條線，呢個係唔使，兩邊可以一齊咁樣轉嚟轉去就可以啦。之後你唔用嘅時候咁樣擺住，之後咁樣攞住就得啦。轉呢邊咁樣攞條線，有2個顏色，綠色都幾好睇。係啊，2個色。呢個係買咗幾錢咧？呢個咧係加埋一粒電池入邊係呢個價錢69蚊。之後你要單獨買一個，呢個就係30蚊一個，係。嗱，1萬加起來都唔到100蚊啦，好平啊！好平啊呢個價錢，同埋有3C 認證，你上飛機嗰啲都好安全嘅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而家呢隻係介紹呢隻吸塵機，佢呢隻係強力嗰啲吸塵機嚟嘅，唔同之前嗰啲係細個啲，同埋佢係嗰啲強度冇咁勁啊，呢隻係超級勁，你去試，我試俾你睇。哇，我吸得好勁，真係好誇張。咁呢個係第一版係嘛？呢個係2檔，我俾睇。呢個第一，係第一都可以㗎，係啊。呢個第二。之後咧，呢邊佢都仲可以吹，佢一邊吸一邊吹嘅。我係試個平板俾你大家睇。之前嗰啲咧係吸手機，呢個咧佢可以吸平板。咁大個平板都吸到。係啦，我真係 OK 真係喎，好勁㗎，我都唔會跌喎。咁大個都 OK。係。我而家試下吹嗰度，真係好誇張嘅勁。你睇我個肉。都好明顯嗰啲。唔同之前係冇咩感覺，呢隻真係 OK 㗎，你吹邊啲都可以。仲好多，呢個係咩嘢？嗰啲配件嚟㗎，呢個可以加長嗰啲，可以加埋呢啲，你咁樣吸嗰啲地下，你加呢個管會長啲啦，你唔使咁樣彎腰去咁樣吸，之後你咁樣掃嘛，掃地下嗰啲都 OK，吸地都 OK。係，同埋呢邊有嗰啲吹嘅配件都有，呢個係嗰啲同類一樣㗎。之後咧，佢呢個都係3本啲啊，佢呢個可以咁樣用呢個嘢，咁樣直接咁樣倒嗰啲垃圾，同呢隻3本係同嗰啲細嗰啲3本係一模一樣嘅。仲有咧，呢隻係最高級啲嘅，呢個衫係金屬㗎。佢金屬咧，你清洗用水洗嘅話都係冇問題，你清洗幾多次都 OK。唔同之前嗰啲係咩？紙嚟嘅係咪？係啊，差唔多。係啦，呢個係金屬嚟㗎，你點樣去清洗佢都冇問題，都唔會容易壞嘅。呢隻真係好方便，同埋佢個吸力咧都係非常之勁㗎，係咪？真係好勁。係啦，試過都知嘅。係啦，同埋呢個你擺車啊嗰啲，呢個都係好細個都，你擺車都 OK 嘛。嗱，呢個係買緊幾錢咧？呢隻係呢個價錢嚟嘅，168。咁平。係啦，依家同大家介紹呢款咁細個手機，係蘋果17嘅迷你手機，超級細，超級細。
同嗰個數都差唔多。仲呢個桂冠咧都好靚嘅，呢個橙色大家都見過，呢個顏色好靚嘅。仲呢個咧俾大家睇下嗰個屏幕都係幾清晰幾快嘅。仲一樣係國際版嘅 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同WhatsApp 嗰啲都可以用到，幾方便，直接插卡連 WiFi 都一樣可以用到，係咪同埋幾快？係啦，頭先呢個佢去撳掣直接影相嘅，一模一樣。一模一樣，佢可以我自己後鏡啊、前鏡頭都有嘅。仲呢個鏡頭都好清晰好靚哦。係啦，同呢個咧，大家中意嘅嘢都可以裝一個 Apps 俾大家睇戲啊，都冇問題嘅，都一樣可以裝到。你如果睇呢個咧細個嘅嘢，你都可以投射喺電視機度睇到冇問題嘅，無線投射。呢個色我好中意呢個橙色，咁靚。係啦，仲有佢手機嗰啲本身嗰啲功能啊，全部都有 WiFi 啊、藍牙呢啲模式全部都有㗎，就係同個手機一模一樣。你可以當一個備用機啦，俾小朋友啦嗰啲都好方便。你睇咩功能全部都有晒㗎，同埋佢呢隻國際版嘛，你去到邊度佢都可以用。你插咗 SIM 卡，佢係雙卡嚟㗎，可以插記憶卡啦，同埋一張 SIM 卡都可以啦，係。因為好方便，真係同埋佢都好輕，你攞住當一個備用機啦，俾老人家、小朋友呢啲都可以，好方便㗎。好就係你運動嘅時候唔使咁大個手機攞出街嘅，你攞呢個都好方便，聽一下歌啊，打一下電話都冇問題。仲都有送好多配件啊，呢個保護套啊都有，仲芒貼都有，充電器啊、掛線啊都有。係。咁細一個手機。咁呢隻幾多錢呢？呢個咧係買緊呢個價錢588。依家同大家介紹呢款係最新款嘅耳機。呢個咧同之前嗰啲款式有咩唔同咧？係呢個耳膠換咗呢個耳膠，呢個耳膠可以更貼你個耳，戴到佢更舒服啲。要戴一下同大家試下。呢個好細嘅，你咁樣戴住，同之前嗰隻係唔同。哇，降噪都好，佢嘅戴住即刻有降噪嗰啲燒嗰啲聲音㗎，仲戴得到可以舒服啲。係，佢啲仲有呢隻佢唔容易跌，佢呢個啱啱好，對呢個位置係啱啱好嘅。仲都有試過，呢個聲音都好好嘅。同埋佢呢度都可以調嗰啲大細聲，你咁樣滑上去滑落嚟都可以調大細聲，同埋降噪啊，同之前嗰啲係一樣嘅都可以調嘅。仲一樣係 Type-C 充電口，同之前嗰個最新款一樣。仲嗰啲盒子咧，裏邊都有嗰啲配件。呢個送嗰個耳膠升級咗，有4副耳膠，之前係3副嘅，呢個係4對。有最細啲㗎，最細啲嗰啲耳膠可以換，有最細個 size 同埋最大嗰啲 size，睇自己個人咯。係啊。係。咁呢隻係幾多錢啊？呢隻係買緊呢個價錢160蚊，最新款嘅耳機，音質都好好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好啦，接落嚟係介紹呢個 WiFi 等嚟嘅。佢呢個 WiFi 等咧係好方便，同埋好容易操作。就係你買咗一張卡擺落去，佢即刻可以用到 SIM 卡啦，同埋嗰啲數據卡佢都係可以㗎。之後咧，佢呢部機係可以同時咧10個人，同時連10部手機都冇問題。就係你一家人啊，去旅行啊嗰啲咧，你就攞咗呢個，唔使買咗幾張流量卡咁樣，你直接連呢個 WiFi 佢就可以一齊用啦，好方便㗎。嗱，一張卡就搞掂晒啦，所有人都可以一齊用。係啦，一張卡搞掂晒。佢呢個同埋佢都好方便，佢呢個開座機咧，佢呢度有顯示嗰啲電量幾多啊，同埋你密碼帳號呢度都有，你撳住呢個就可以換。同埋你安卓機咧，可以直接掃碼咁樣，唔使去輸入個密碼都得㗎，都好方便㗎。佢呢個都可以佢個續航時間都係差唔多6-7個鐘都夠你用，就係你方便你出國旅行啊嗰啲都非常之方便㗎。仲今日嗰個視頻咧都有送大家嗰啲小禮品，係有呢啲掛件啦，電燈貓，係同埋有呢個手機支架。你買一樣嘢都有送㗎，你中意嘅話可以過嚟試下啦，睇睇有冇你中意嗰啲產品啦。係。好啦，今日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大家中意啊可以過嚟試下，同埋你都可以添加我微信啦，可以幫你寄貨到香港都可以㗎。好啦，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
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 出口行過嚟，之後要驗翻係 E 2出口哦，唔可以行到 E 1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 1嚟嘅，你睇。雖然呢度有個 E 1嚟嘅，但係 E 1咧佢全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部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嗰個驗翻嗰個 E 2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咁到呢度可以睇到 E 2出口呢個標識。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。咁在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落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。